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oward Sir，今日咧就講一講比較特別嘅話題啦。我想同大家講一下我一直以嚟好中意玩嘅一款經典嘅武俠遊戲啦，就叫做《天龍八部》。咁以前 Form 2嘅時候就開始玩噶啦，咁而家最近咧都有呢一個遊戲啦，嗰個名咧就改咗少少啦，就叫做《天龍八部宗師版》啦。就真係玩咗差唔多2-3年啦，都係中意嗰種故色故香，九大門派咧就分得好清楚啦，咁個江湖味好重啦，就玩得好過癮嘅。咁嚟緊5月8號咧就會出第10個門派啦，曼陀啦，好多人以為係新門派啦，但係其實咧大陸嗰邊咧就一早已經出咗啦。但係我而家喺嘅伺服器咧就叫做天外飛仙，一直都玩得好開心。天外飛仙就快要合服啦。講真，我聽到呢一個消息咧就覺得有驚有喜啦，知道咧嚟緊合服咧會越嚟越多人玩啦，咁幫會咧就會越嚟越熱鬧啦。我咧都一直咧就會有關注呢一個天龍八部宗師版咧佢嘅進展啦，咁睇下合服之後會有啲咩嘢新嘅節目啦，大家可以有興趣咧下載嚟玩下。咁有冇人喺天外飛仙啊？咁就快合服咯喎！呢一個新門派出咗嚟啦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留意下，同埋即係睇下呢一個活動嘅新嘅安排。以下精彩片段，小弟有幸喺俾女俠追殺嘅時候，竟然成功阻止咗佢殺我嘅步伐。4個大字，獨家訪問。呢位天外飛仙伺服器中神明一般既存在，我哋有機會一齊嚟睇下一位名不虛傳既傳說119級封頂嘅蔡雨辰。叫返小姐定女俠好呢？睇一睇佢嘅內心世界，即刻去片睇下我同佢之間有幾多放電火花。麻煩 Karen 準備就位，幫我扮一扮錯姐把聲，因為今日我哋有幸捉到呢位傳說級女俠，停低佢手中嘅雙刀，坐低接受我哋嘅獨家訪問。你可唔可以打中文？我都睇唔明你哋打字。我仲想喺度適應緊你記技能，但係你等咗15分鐘，唔俾我4打1記機會。你住喺英國嗎？我係為數唔多嘅台灣靚女，唔係港女啊！你諗多咗。如果冇你，我就係全服第一了。寄生魚、何生亮，你哋1個2個笑我玩4個角色，我特登假，吹咩？點解仲唔瞓啊？蔡姐真係服咗你。係天國幫會嗰班人中意搞爛 get。可華小姐，我從來都冇講你啲咩，同埋我好中意你啊！蔡女俠，你真係太客氣啦，多謝你咁關照我。壓力加多啊，多謝晒，恭喜發財啊！我係咪中咗6合彩啊？日日都俾你追殺，你都係只係中意我，中意我就奇啦。你只係中意我身上記豬腩肉，其實認真嗰句，你有冇諗過一把劍太鋒利都可能割傷自己？一姐，你仲唔瞓啊？快啲瞓啦！台灣時間都早上5點都唔瞓，靚女都變巫婆啦！你唔好阻住我去送人去地府啦。其實你鬧我都好中意噶，你鬧得越兇我就越唔出聲，因為我一直都係等你表白啫。全服第1同第2，如果可以雙喜臨門，咪真係皆大歡喜咯。點知我等咗你咁耐，你一句表示都冇，搞到我最後都要自己出手喐下你，同你 say 句 hi。你冇聽過冇愛就冇恨呢個道理咩？唉，你真係直男直過成條青馬大橋，仲要唔收隧道費嗰隻。冇啊，你條靚話佢派你嚟殺我，仲話會有驚喜添。你殺過咁多對手，有冇一個係令你唔忍心落手？反正我冇針對你，我連夜聽雨嗰班幫會人都斬到一嚿嚿。你既然選擇成為劍，就要接受人哋見仰望同孤獨。我死亡嗰一刻喺度諗，你原來真係唔驚我，好大膽啊你！終於輪到我。係你成日鬧我八婆啦，我先專心揾你啫，其他人俾我殺都唔敢 say no。得啦，只係得我一個夠膽 say yes。你斬得快，你以為我人頭落地，其實只會助長我更加出人頭地。我冇得升呢，其他人都唔好諗住升。你搞到我發洩落其他人度，而家你搞到成個服都俾我呢個老二殺啦。你心入邊有冇一刻想慢落嚟望下風景？英國同香港有時差，我超得閒，我慢慢同你玩，好好玩啊嗱！你真係台灣女仔咩？點解打機咁犀利？我係識加好友，你唔好掃得唔得啊？你一日裏面最期待係邊一刻？登入掛洛陽定係一級又一級？其實唔只係數字，而係一步一步走出自己嘅意志，要活出自己記度。我同你之間不打不相識，識英雄重英雄。你去掃毛毛投神采飛揚啦！好啊，Howard Sir，我唔揾你玩，我都唔知做咩好啦。
其他人都唔係我嘅對手。咁我4個5級號，你先只係區一個5級號，乜你又配當做我記對手咩？你估一哥真係好好做啊？就係唔好做，我先扮蟹詐。而家就算係老二身份，都仍然收到好多 order，有人落單叫我呢個賞金業人攞下你記手級啊，嚟咯！你估我真係怕你咩？裝備破咗都冇所謂。使唔使咁惡死啊？切磋啫嘛，增進打交技術。有冇聽過萬拳打死老師傅？又或者你有冇睇過路飛機橡膠機關槍？我4個號，你真係夠我打咩？你次次都係15分鐘之後先嚟揾我，算咩意思？冇咩誠意。咩萬拳打死老師傅？我知你係想引誘我，我知道你醒，但係你一次過控唔到4個號。慕容好似你咁頭上好多把刀，佢發揮唔到正常水準，就咁樣俾我就地正法咗，仲俾我打到轉埋門派添。我試圖等你驚咗我，之後你動作就唔會咁敏捷。前幾日我殺聽魚，你仲扮好人保護佢哋，浪費我記裝備。我冇諗住保護佢哋啊 Howard Sir， 我係諗住連佢哋一齊斬埋落去噶，點知刀不長眼。講真，我唔係故意斬錯人，我係根本冇時間認人。要怪就怪你哋唔夠快，同我唔夠熟咯。咁你應該等我殺咗佢哋再收拾我都未遲啊。有啊，我唔係有俾你空檔咩？你方唔方便講下點解一姐？你點解仲唔瞓啊？同埋有啊，我掃晒佢哋。我而家先忙完啦 Howard Sir， 我係大忙人嚟噶，呢啲都係大家都知嘅事，唔係啲咩秘密。所以你返夜班啊？原來咁辛苦，唔怪得你打機嗰陣咁暴躁啦。你上夜班，你係咪夜晚專業打手，日頭全職做廢青啊？冇啊 Howard Sir， 你話我廢青，你都係廢啦。我同你一樣都有課金，你咪同我一樣，我自己開公司比較遲收工咯，賠緊錢啊，點啊？考唔考慮養我啊？上夜班咁啱啫，怪唔知你啲操作咁夜場 feel。我養你，我養隻蛇嚟咬自己啊！而家你加入咗天國幫會，變晒仙氣，我仲點打？唯有企喺原地等你下凡啦。我冇意思嘅，我只係覺得你咁勁，仲叫佢老師，會唔會太謙虛咗啲啊？定係你對老師2個字有啲特別嘅感覺？冰峨眉係你老師，咁我算咩啊？你命中注定嘅情人啊！不過講真，你打得比佢靚，我唔介意轉拜你門下。冇啊，我啱啱玩咩都唔識啊！啱啱遇到人可以問，叫佢老師，呢個係禮貌，唔係實力認證。我出刀之前不嬲都好有家教啊！但係你放心啦。如果佢真係要同我單挑，我會俾佢知道禮貌唔代表我會讓手。你咁介意我叫人老師噶？咁你呢？你想我叫你咩好啊？冇啊，我係想你叫我 boyfriend 啫，唔使叫老師嗰啲咁客套。你話冰峨眉，好啦，叫老師就叫老師。我都體諒你做大人物要顧場面，不過神采飛揚，講真，我一早睇得出佢唔係你老師，佢係你另一個手下啫。行埋一邊啦，個毛毛頭，最多只係負責幫你搬部包。檢師叫你一聲姐都嫌佢焚格啦，真正可以同你並肩打 boss， 打到其他玩家退服收場嘅，唯有我。你知我知，成服都知。至少佢唔會點收埋埋，我都差啲想貓眼石。唔緊要啦，我哥都仲係好驚佢。我10年前有玩過啦，今次係第2次玩。10年前邊有錢可以玩啊？你而家知我點解反應咁大啦，就快合服啦，等收屍啦。你表白得多，我總會記得。你可以試下追我噶，可惜我咩都記唔到，我只係記得你嘴最臭，你成日都唔知做咩喺度啊，自嗨、自言自語、自戀，我都懷疑你係咪瞓少咗，幻想自己係主角咁滯。你係咪自己同自己拍緊劇，成日喺度自嗨啊嘛？我有時都懷疑你根本唔使觀眾啊。我日日都喺度等你揾我，唔係因為我痴情，係我懷疑你同神采飛揚嗰晚係同一個副本出嚟。你諗多咗啦，小朋友。我如果真係追你，早就打到你識自動投降啦，仲使等？當然等你嚟追我啦。我哥同我講，俾你殺幾日，你就唔會再殺我。我唔靠打贏你噶，我信柔能克剛，弱可勝強。我等你心軟多過我刀快，你出手夠狠，但眼神唔係咁講。最是無情卻有情，係咪？你睇我好似風光，但你知唔知一將功成萬骨枯？
我要踩住幾多條絲先可以好似你咁升到119級？而家乜絲都唔係，只係普通一個屌絲。我講過好多次，但今次唔再忍，我唔姑息啦，我要硬掃天國，連同你個天仙都一齊打落凡間，寧為玉碎，不為瓦全。今次我輸都要輸得光烈，唔俾你睇小我，我都係抱住你之後會好忙，唔得閒理我嗰種心態，偷偷咁偷雞玩下。當你 offline 之前，我偷多幾場就當賺咗啦。我覺得唔錯啊，Kit 佢哋都冇驚俾人搞。你一上線，我一出招，成個死服都熱翻晒。他一念輕敵，經驗灑落如雨。我一刀未收，戰場已靜。他順手而來，我武而不語，氣味傳盡，已入地府。千局之中，不過一瞬成敗，一朝已過，萬念俱灰。他一語成仇，我一劍封喉，血味淺地，魂已歸木。他腳未穩，我刀先至副本之外，誰主沉浮？身未近，勢已起，手未抬，人已敗。你要繼續乖乖表現，唔好令我無聊啊！我哋都係靠你嚟開心嘅，小瘋瘋。你表現唔好，我就會好失望噶。小瘋瘋，唔好逼我轉玩第二個人啦。咦，你玩得咁勁，我一開始完全估唔到係女仔。我哥仲係好驚神采飛揚，佢哋都叫我女俠，你都可以咁叫我哈。我唔知你哋嘅恩怨，佢都冇同我講過，我都冇咩興趣。好啦好啦，我最敬愛嘅女俠，幫我斬爆神采飛揚嗰條毛毛頭啦！我見佢掛機，當然照斬啦，但係每次都 PM 埋嚟扮可憐啊！我都唔知點樣先算唔殘忍嘅。我記得上次我開寶箱，你明明有機會殺我，但你冇落手。係咪我對你嚟講有啲唔同？嗰次唔殺你，係我走神咋，你唔好自作多情，小瘋瘋。我嗰次去法國旅行，係我哥幫我玩噶，你點解都要斬我個角色？我好耐冇開箱啦，童子成日喺我身邊煩到我心煩啊。不過後尾你冇殺我，我就當一筆勾銷冇發生過。你知唔知你哥點解俾我斬？佢入咗宿世情緣，當時我哋都打到癲晒噶。嗰場仇，我話過宿世嘅人，我一個都唔會放過。所以我哥之後見到你驚鬼咁樣，佢話你唔止斬得狠，仲會斬出感情陰影。佢用我個號打神采飛揚，都小心翼翼提防你會唔會嚟。反正第一次殺我嗰陣係我哥代玩，我人係法國。聽到你殺咗我以為你借咗你個號俾神采飛揚玩。佢用佢個號綁住你，想帶你一齊落宿世。咁重嘅牽連，你以為我會放過佢呢？一萬怪啦，我返洛陽掛機啦。40分鐘後，神采飛揚就嚟揾上門啦。如果你哋係同一人，一啲都唔合邏輯啊！我個號冇人有，俾佢玩咗添。我就講啦，40分鐘後佢一定會出現搞我。如果佢真係你，點解唔用蔡雨辰嚟撩我？唔合理啊，一啲都唔合理。因為神采準備同我搶壽魂。唔知你哋之間啲嘢啊！女俠好多謝你，我哥成日話我俾你同神采打都係我引起，多謝你幫我澄清係宿世搞到佢俾人殺吓。我用佢 account 鬧人，佢會鬧我咁雙標記，私底下原來都有用我記號搞小動作。佢每一隻都係世界頻道講一句啊，講完就 off 咗啦。我都冇嘢玩啦，我好快要忙，準備揾新記工作。你確定唔係我嗎？點解我覺得好似係我做？咩時候記事來假？我第一次俾你殺，個唔係我兇。唔記得咗添，你揾工作，祝你 good luck 啦。聽講係昆崙山定係秦皇地宮，我估計你都唔記得啦。如果大家中意 Howard Sir 嘅影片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